中山港口上城南岸又有大動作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yo， 今日咧都係嚟到中山港口啦，同大家分享翻我哋嘅上城南岸，因為佢而家新加推我哋6棟16層高嘅一個小高層，而且係做到2梯2伙，101方做到3房2廳2衛嘅，而且都係準面樓，今年嘅9月份咧就可以收樓噶啦，單價咧都係9000蚊到，總價100萬左右咧就可以擁有噶啦，而且一樣可以做翻低首期3萬蚊上車，剩低嘅全部都係月供嘅，而且開發商對於佢6棟嘅加推都非常之有誠意嘅，送咗超多嘅嘢俾到街坊們嘅。首先咧係送咗48次嘅一個中港往返巴士套票，佢嘅有效期係3年嘅。跟住咧會送埋3甲醫院嘅雙人玻璃 check 嘅一個套餐俾到你嘅，仲未完嘅喎，仲送埋1年嘅港式家政服務同埋1年嘅物業管理費俾到你嘅。所以話開發商真係誠意滿滿嘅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佢嘅小區裏邊嘅。大家可以見得到，其實小區做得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物業公司咧係我哋萬科物業，物業費咧係2個8一平方嘅。咁佢全部流動咧就全部都係建好晒㗎啦。所以你而家所見到嘅咧，全部都係佢個現狀，包括佢嘅泳池啊。上次過嚟拍視頻嘅時候咧，天氣比較凍，都未放水嘅。而家已經係投入使用中㗎啦。因為而家前邊嘅流動咧已經係全部收晒樓，已經有業主喺度住緊嘅，所以而家呢個泳池都已經係正式喺度使用緊嘅啦 ，BB 仔嘅泳池都有㗎，係非常之貼心嘅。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到佢嘅售樓部，同大家講翻佢而家嘅在售情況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係佢嘅售樓部裏邊啦，同大家講翻佢而家在售嘅一個情況先。前邊呢度咧就係佢項目嘅一個沙盤嘅，之前一直都係賣緊我哋嘅5棟嘅2梯4伙嘅個單位，有我哋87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啦，97方嘅3房2廳2衛，同埋104、115嘅4房2廳2衛嘅。咁呢一棟咧而家目前貨源咧就唔係好多噶啦，單價咧喺9500左右啦。咁如果係可以接受到樓層比較低嘅話，單價8600都可以攞得到嘅。而家最緊要咧就係睇翻佢嘅6棟啦。呢一棟6棟咧就係16層高嘅小高層嚟嘅，咁都係做到2梯2伙嘅一個單位。佢嘅提戶比咧就會少好多，住起身會更加之舒適咧。呢一棟咧就做一個面積嘅，就係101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啦。咁佢嘅單價咧就係9500左右啦，都係精裝交付到俾你嘅。呢一棟咧係我哋今年9月份咧就可以收到樓噶啦。而家就帶大家去到佢嘅示範單位去睇翻佢先。而家咧就嚟到我哋6棟嘅2樓啦，睇翻佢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佢呢度咧係做到2梯2伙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左右各一戶，睇翻佢101方咧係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，而且係俾到全屋嘅精裝修俾到你。一入到嚟咧，佢嘅實木密碼智能鎖呢啲全部都係交標做好晒俾你啦，預留翻佢一個玄關嘅位置嘅。咁門口咧就係佢第一間房間啦。呢間房嘅話，你作為一個客房都完全夠晒用嘅。佢嘅客廳咧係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客廳嘅開間去到3.6米嘅開間，陽台嘅話係正對住我哋南向嘅，望住都係我哋一個花園嘅景觀，前邊嘅視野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睇翻佢一個餐廳位，咁餐台嘅話，佢呢度嘅樣板間係做咗一個中島台嘅一個餐台啦。咁其實呢度咧佢係送咗一個飄窗嘅位置俾到你嘅。呢個位置咧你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做翻一個餐邊櫃嘅一個位置啦，係非常之夠用嘅。平時嘅烤爐啊、咖啡機你可以放喺呢個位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佢個廚房啦。廚房做咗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嚟嘅。其實101方咧咁嘅廚房都唔會話顯得細啦，完全係夠用嘅。都會預留翻佢一個冰箱嘅位置俾到你嘅。呢邊嘅話就剩低嘅2間房啦，工位嘅話係呢個位置嘅，咁可以做到一樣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嚟嘅。佢個一個淋浴間嘅話，其實都唔會細啦，企喺裏邊嘅話都完全係夠晒用嘅。呢間房嘅話就係佢第2間房啦。你做翻個兒童房嘅話，其實位置方面都完全係夠用嘅。張床拼喺裏邊咧，呢邊嘅位置空間都完全夠晒足啦。最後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係帶埋佢嘅套廁嘅，套廁嘅話一樣係做到乾濕分離。你而家見到咧交收標準就係咁樣，全部做好晒俾你嘅。佢個床咧係擺咗張2米嘅床啦，一樣係3邊落床位嘅。咁正前方咧就係佢個衣櫃嘅位置，你可以見到個衣櫃做得咁大，都完全空間
都唔會顯得逼嘅。望住咧都係我哋南向嘅一個園林嘅一個風景啦。6棟咧就係佢而家最新加推嘅一個單位嘅，貨源方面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價位方面嘅咧就係9000蚊到1萬蚊都係有嘅呢個區間，睇翻你揀嘅樓層啦。咁如果低樓層少少咧，價位啊相對性會低啲嘅。所以話街坊係諗住之後退休喺呢邊居住嘅話，呢個地方咧就真係值得你去考慮翻嘅。商業配套各方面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去到我哋港口最大嗰個 shopping mall 嘅話，講緊開車過去嘅話都係10分鐘都唔使就可以到噶啦。而且喺萬明匯嗰邊咧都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，直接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街坊們想揾啲低總價，而且可以做埋低首付上車，商業配套同埋交通各方面做得都唔錯嘅樓盤咧，呢個樓盤咧就值得大家去考慮翻佢嘅。而且開發商對於佢6棟嘅深家推都係誠意滿滿嘅，送咗咁多嘢俾你。不單止開發商送咗咁多嘢俾你啦，而且而家揾到 Kio 成功置業嘅話，我仲可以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嘅。咁如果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街坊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翻 Kio 啦。Kio 都可以發多啲詳細嘅資料俾到你嘅，或者係專車免費接你嚟到實地睇樓都冇問題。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Kio 咧都會不定時嘅去分享翻啲高品質、高質素嘅，而且優惠政策比較多嘅樓盤俾到街坊們嘅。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